第16條 In the figure, ABC and GFED are straight line。咁呢兩條係直線啦，冇乜特別。OK， 咁就跟住落去啦。ABEG is a parallelogram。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咧呢一個咧就係平行四邊形啦。咁平行四邊形有啲特別嘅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 AB 呢個嘅長度咧，其實就會同 GE 呢個長度一樣啦。咁一陣間有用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咧，而家見到嘅 ABC 呢條線咧，同下邊 GFED 呢條線咧會互相平衡啦。去到 AF and BE intersect with GC at P and Q respectively。咁即係話咧，而家咧 BE 同埋 AF 咧將 GC 呢條線咧斬開三橛咁解嘅啫。好啦，嚟到重頭戲啦。而家咧我哋 it is given that GF 比 FE 等於 AB 比 BC 等於1比2。咁呢扎嘢咧都幾有信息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睇啦。咁而家咧 GF 比 FE 係1比2啦。OK， 咁跟住咧你就會諗啦，上邊 AB 比 BC 都係1比2，咁寫1比2咪得咯。我就慳翻啲啦。咁如果下邊係1比2，剛才我哋話啊嘛 ，AB 係等於 GE 噶嘛，咁我索性咧上面就寫3。OK， 跟住咧就比咧，另外就係2倍，就梗係3比6啦。咁呢個數目咧就易用啲。好啦，繼續落啦。而家咧就 if the area of triangle GQE is XCM square， 咁呢個三角形咧係8嘅 cm 二次啦。Then the area of triangle AGP 係幾多咧？咁嗱，呢個係我哋目標嚟嘅，我哋 highlight 咗個目標先。咁而家咧我哋有嘅資料喺呢一度，咁就我哋再睇睇可以點樣計法。其實做呢類型嘅數咧，不外乎咧有幾個關鍵咧，你要記得嘅。首先就係一啲嘅叫做 similar figure 啦。如果佢係一個相似三角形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嘅面積比就會係長度比嘅二次方啦。咁另外咧就會係同高不同底。咁佢嘅面積比咧就會係純粹佢底嘅長度嘅比例咯。咁我哋試下用呢兩個辦法嚟處理呢一條啦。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咧都見到有好多個分割嘅部分啦。咁我哋都會睇下咧，呢啲分割嘅部分會唔會已經有一啲嘅相似三角形啦。咁而家咧喺呢一度咧，上邊呢個三角形 BCQ 咧，同下邊呢個三角形 EGQ 咧係similar 啦。因為你都睇得到咧，佢哋係有兩對嘅 alternate angle in parallel lines 啦，亦都有一組嘅vertical opposite angle 啦。咁呢個係 AAA 啦。所以咧，而家咧，其實呢一條線 QC 咧，比另一條線呢度 QG 咧，其實就會係我哋呢度嘅6比3啦。咁話說回來咧，如果我呢度咧加條直線，咁其實咧你見到啦，而家咧呢個區域咧嘅面積同埋粉紅色嗰個區域嘅面積咧，正正就係呢個比例6比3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知道咧，而家三角形 QCE 呢個面積咧，其實就等於6比3再乘翻呢個8個 cm 二次，咁即係我哋嘅16嘅 cm 二次啦。咁知道咗呢個圖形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再睇啦。而家再仔細睇啦，我哋而家框住嘅呢一個三角形呢個區域 ，OK， 同而家呢一度框住嘅呢個三角形嘅區域，見唔見到啊？OK， 就係我哋頭先咧所講嘅第二個部分，就係呢一個咧同高不同底嘅狀況。咁所以咧呢兩個三角形嘅比例咧，其實咧就會係佢嘅嗰個底嘅長度比啦。咁呢度咧就即係1比3。咁我哋就可以寫到咧呢一個三角形 AGF 其實咧就會係 over 翻呢一個嗰粉紅色加埋呢一個嘅咖啡色呢個三角形啦。咁就等於咧呢一個嘅1比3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計得到咧 area of triangle AGF 咧其實就等於1/3再乘翻呢一個嘅8加16咧即係24啦。咁所以呢一個部分咧就係8個 cm square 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再清一清幅圖先。咁而家咧我哋越嚟越接近目標噶啦，係多咗一忽仔嘅啫。咁嗰一忽仔究竟點樣好咧？咁而家咧我哋知道啦，其實而家咧我哋就呢一忽仔同我哋要計嗰一個三角形 AGP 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同高不同底嘅，見唔見到先？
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知道佢嗰個嘅長度底嘅長度比例咧，其實咧都可以有辦法計到個答案嘅。咁而家呢一度我哋又睇一睇幅圖啦，呢度發覺，咦，又隱藏住另一對嘅相似三角形喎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三角形 ACP 同埋三角形咧 FGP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一樣啦，都係 AAA 啦嘅 similarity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見得到咧，而家 AP 比 PF 咧，就其實就係我哋呢個嘅長度9:1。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又睇到喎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咁我哋而家嗰個嘅三角形 AGP 比起頭先我哋啱啱計嗰個紫色框嗰個三角形咧，其實個長度比咧就會係9:10，見唔見到啊？咁所以咧，經過一輪運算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咧終於都計得到我哋而家嗰個三角形 AGP 就會係咧7.2個 cm 以次啦。咁你發覺咧呢條數咧，其實咧我哋多數用咧都係用緊呢個嘅同高不同底。咁但係其實當中咧亦都會有一啲 similar figure 出咗嚟嘅。咁所以呢一條咧都值得你研究研究，加油努力，俾心機，拜拜。